你要介紹呢個就係豆點啦，呢個就係雪啦。哇！喂，我唔係，我實食嘅，哇，好叻啊！呢個嚟啦嚇，呢個嚟啊！個波先，個波攞個波嚟先，波你唔使咁樣幫佢整你。哇！而家跳咗上去喎。嗱，問我錯，攞到我隻鞋點樣食錯？你睇下死金啊，突條豬脷出嚟。坐好，拎埋隻鞋入嚟啫。阿 Sir 入嚟，坐好，坐好，坐好係啦。啊，我唔要鞋，你都要坐。坐耐啲先。坐好先，係啦，我哋臭鞋唔使你俾嘅，知唔知啊？嗱，係咪好味啊？呢啲好味啊！你做咩唔坐啊？坐好先啦。哇，好快脆，好叻喎！嗱，你睇下豆點，你識唔識呢啲先？望住豆點，接住，即係嘅，你搞錯啊！正式表演啊，咁渣。呢嚿呢啲好味啲啊！睇住啊，表演先，喂，豆點，嗱冇噶啦，啊！哇，好叻啊！你識唔識啊？好難啊！你識唔識啊？接住啊！嗱，佢望佢都唔識望嘅，佢係。佢都係，我今朝同佢做多次。係咩？唔識望向前，嗱，你睇就點樣望向上邊噶嘛？佢係唔識㗎，佢都，你睇下，Sir，係一隻手咁及㗎咋？唉，年紀大你啦，我個。嗱，又點？接住。啊！嗱，而家我抽筋飲水法。嗱，成隻俾你睇下，呢個抽筋飲水法，阿豆點都覺得好奇怪，點解會有人咁嘅咧？點解？嗱，佢係 hold 住佢，就幫佢做美容啦。示範一次點樣正式飲水俾佢睇。豆點咧，原本嘅頸後邊有一條毛就幾靚嘅，不過佢比較唔係好定性，咁咧佢就好難睇到佢啊。你呢個傻雪雪，傻雪雪。豆點，嗱我哋豆點咧就最中意望，啊幾靚，你隻皮唔使拎啦，呢幾好樣。我終於頂唔順，太俾阿心睇都上去多啦。嗱呢個就係我豆點啦，豆點有冇啲技能表演下？冇啊，算啦。豆點咧一有玩就唔睬人。但佢會搶下嘅，唔係佢唔係搶，都係舐口水。佢一嚟到呢度咧，就淨係覺得只一個功能就幫人舐口水。一路行，咦？有幾隻狗喎？睇下。哇！呢個擒上去嘅就係豆點啦，隔離戴住頂帽嘅就係豆點媽媽啦。哇！講嘢㗎。做乜嘢啊？做乜嘢啊？又唔帶我出去？係啦，你出邊做乜嘢啊？嗱，阿金仔都出嚟啦，不過佢通常就會好快翻入去嘅。你識唔識擒上去啊？好難啦。你隻隻都識擒上去，識唔識擒上去睇下？識唔識擒嚟呢度啊？幫佢睇識唔識啊？嗱。你識唔識啊？行過嚟啊，行兩步啊！金仔嚟啊，行多兩步啊！你識唔識咁㗎？豆點咪得嘅，豆點嗰啲比較拖住行嘅，你得唔得啊？好似得㗎，得㗎。謝謝啊！你唔好壓住晒啦，雪。咁樣，佢好驚。哇！咁都驚你唔係係咪啊？咁。又唔好咁啦你，人哋個個都驚。佢唔肯俾你喐啦，已經重咗好多啦。坐喺地下啦，已經唔肯啦。你真係冇鬼用㗎你。好冇鬼用啊，金仔。幫你舐埋口水污糟。好啦，我哋入嚟啦。佢有啲時間準備嘅嗱。做咩？咁大力啊！俾我啦，過嚟啦，出翻嚟俾我啦。去街啊，係。嗱，最叻係豆點，至醒係佢啦。行過咗榕樹灣，一路咧就去住個好靚嘅海灘嘅方向走。牧住3隻狗行山。哇！你睇下豆點跑到。哇！哇！哇！
哇！傻狗啊！哇！哇！喺個水度打，睇下先。哇！喺水裏邊都搏鬥。嗰兩隻就唔使跟主人嘅，自己同自己玩嘅啫。尤其是我呢隻豆點係完全唔會跟主人嘅，自己同自己玩，唔知幾開心嗱。另外呢隻雪又係咁，睇下隻狗喺個水裏邊玩到，哇！睇下，哇！睇下，嗱呢啲叫好開心嘅玩法啦。嗱，睇下，你哋只係玩啫，唔係打交，所以就唔使擔心。另外呢，就嚟睇下呢隻金仔喺度做乜？佢只係做一個旁觀者嘅啫。係咁以將隻腳浸落去。係啦。嗱，豆點呢都唔抵得佢，會漏下去嘅。睇下。但係佢完全全面不動，不動如山。但係呢兩隻癲狗啦，又開始癲啦。但係以金仔平時嘅表現，咁樣叫做已經開心嘅程度已經達到8。即係好開心咁解。隻狗游水先，雖然喺一個大背缸嘅情況之下，但個意境係唔錯嘅，白晒，但係兩隻黑影喺度，你咬我，我咬我你。嗱，跟住有個傻瓜，跟住就回頭㗎啦佢。